哦，唔該。Are you ready? Stand by. 過車。又係咁。又係咁，始終都係咁先知啊。好，唔該。始終都係打唔到呢次。可能我真係有少少，但係我冇得麻醉咁。係，所以全身麻醉喺呢個附近打㗎啦。嗰啲針頭咧，照落去1分鐘唔痛㗎。等我，你想從不如揾到正先多，打落去啫。係因為咧，我覺得好痛。我原本揀咧好機會。你攞走咗我個房啫嘛？係啊，你唔講翻俾人。Are you ready? Stand by. 我攞走啦，又我攞翻屋企嘅。係你。人哋今日係仲覺得催人入翻嚟。哎呀，低把唔嘅事咧。我啊。時間。咁你試咩？你做咩催我入先啊？六個。Alpha Charlie。有陣時真係睇到佢兩個鬧交真係幾好睇。係咯，但係要企遠啲咯。我頭先企喺度好危險，我喺度好危險。係啊，休啦，知佢喺屋企，我仲開啊！佢都唔想唔要下嚟，而家後面唔要咯。唔係，因為睇完只係決定，即係或者你嘅體重只係決定佢最多藥令佢買，或者佢最多可以。